得就得，唔得啊翻順德。有睇貓嗎？係啊係啊，以前擺單車係咪啊？民居。今日去咗順德隔離佛山。飲茶啦，邊一間嚟到呢度一定要去一去。佢紫月奶咯，飲茶嘅話咧，你隨便一間紫月奶就得啦。佢寫住百年和一窖啊。迪師傅啊推薦嘅茶居，呢度啊有飲夜茶，啱晒捱夜人士。呢個紫藥麗茶居飲早茶，佢係24小時通宵服務連鎖店嚟嘅，呢間第15店啦。一入到嚟就好熱鬧啊，好有知乎者也嘅感覺，成頭都係四書五經，自己衝上2樓。係咪自己揾位啊？自助點餐佢呢包紙巾係送嘅，佢呢個煲茶係自助㗎。佢自己煲茶個好處就你可以煲滾啲啊，因應翻自己個需要。茶包啦。好啦，第一沖我洗一洗啲茶葉，係個蝦餃，係個粥係嘛？及第粥，呢個10蚊嘅普洱茶都有茶味嘅。攞碗筷都係自助嘅，蝦餃，呢個蝦餃係煎嘅，呢個卡叉蝦餃啊，我唔知有冇讀錯到啦。講佢係百年磨一餃啊，佢係煎出嚟嘅，佢有啲華鹽喺面嘅，係鹹鹹地嘅，有別於我哋以前食開嘅蝦餃。口感幾獨特，呢個係及第粥啊，豬潤咧唔算話好鮮嫩，佢做咗硬晒，粉腸都幾好咬口嘅。呢個紫薯 pizza 有少少似食煎堆嘅感覺，應該都係煎堆嗰個製作，佢壓扁咗 ，OK 㗎，唔錯㗎，都香口㗎。呢度嘅點心份量都唔係好大份，都適中嘅。呢度差唔多咩都係自助，自己煲水沖茶嘅好處就係你嗰個熱度你自己可以調控啦。我覺得佢俾點都得，嗰啲唔滾唔熱嘅水咧係嚟得理想啊。裝修就新舊交融啊，用咗傳統嘅元素加咗新派嘅裝修嘅格局。而家係星期一嘅朝早10點零11點鐘到啦，生意都唔錯啊！鍾意我哋介紹請多啲互動。呢餐68個9，大家離開順德就過嚟飲啖茶食個包。飲茶啦，邊一間嚟到呢度一定要去一去。當酒店咯，即係唔係去金城咯，酒樓。呢個就係祖廟嘅話，太皇飛鴻即係都係響呢個門入去嘅。佢紫月奶咯，飲茶嘅話咧，你隨便一間紫月奶就得啦，比較正宗。係，我平常都係紫月奶多。呢度就係佛山嘅祖廟，等剪好片就同大家介紹。裏邊有黃飛鴻展覽館。好啦，就喺度同大家講拜拜。